Hello 啊，大家好啊，莎姐。咁就莎姐就可能好快有机会见到大家啦。咁即系正如标题讲咁，唔系莎姐会有咩事，又唔系话莎姐会俾咩人追打啊，唔系呢件事。因为莎姐个 YouTube 基本上冇人睇噶，唔止得嗰个华记啊，嗰、那个陈怡嗰啲啊，好多人睇啊，咁会对佢有生性命威胁啊。咁我呢啲又唔会嘅，咁只系话因为承受咗好多压力啦，而家嘅社会。咁其实大家之前都有知道莎姐系做紧一个即系有因为一个医疗失误啦，即系唔系医疗事故啊，即系一个无良嘅医生搞到阿莎姐而家都仲系喺个痛苦之中啦。咁即系三年啦，咁都而家三年几都仲要做物理治疗嘅，咁當然是辛苦啦，咁而都話莎姐都仲喺度諗緊辦法，點樣樣去即係睇睇點樣去申訴啊，點樣樣咩咁，所以其實嗰、那個壓力真係好大，因為佢哋醫醫相護啦，即係咁搞到即係莎姐都有啲企咗喺度啊，即係無論莎姐幾叻，你只要有醫生喎，你唔係李嘉誠，或者你唔係一啲好有錢嘅人，你就根本係即係叫搞啲醫生唔掂啦嚇。咁其實點解會話就快見唔到莎姐咧？因為我覺得嗰、那個醫療事故令我基本上壓力已經大到差唔多頂榜啦。咁又加埋而家嘅社會氣氛咁啦，因為其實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咧，其實情緒病患者咧係有好多隻 type 嘅，咁莎姐嗰隻就係好容易驚惶嘅，咁呢個亦都係相對係好大部分嘅情緒病患者都要有呢啲嘅問題嘅，即係容易容易情緒波動啦，或者係容易憂慮啊，或者係焦慮啊，或者係恐慌啊，比較容易嘅。咁本身我個壓力已經喺個醫療事故已經去到差唔多頂榜，再加埋呢啲嘅即係氣氛啦嚇，呢啲社會氣氛咧，即係令到我已經係會發噩夢啊嗰啲，同埋即係雖則工作上對我嚟講就完全冇壓力，但係因為呢啲事件咧，即係而家社會事件成日停車啊、停剩啊又話邊度遊行啊，咁搞到我啲 job 全部都企曬喺度，因為有陣時我係要去我有啲 freelance， 我係要去嗰個客度，但你咁樣搞，我變咗我去唔到個客度，或者我啲 job 我翻唔到工，我啲 job 又要氹，咁你知道會計係有 deadline 嘅，咁我啲 job 差唔多已經去曬 deadline， 幾個都去曬 deadline， 本來早段時間我其實諗住上兩個禮拜六啊，同今個禮拜六都諗住去個客度嘅，但你而家就咁樣遍地開花，你十八區都咁樣，我去邊個客度啊？我根本去唔到，咁所以，但係個 deadline 又冇得，即係你冇得同人哋講，喂，而家咁樣樣，我交唔到功課，所以睬唔睬你啊？唔會噶嘛，咁所以個壓力去到咁，即係之前都係發下噩夢啊，咁但係我發覺我近排個狀態係更差，我好像上個禮拜五咁啦，我係突然間，我搽 hand cream 嗰陣時候我唔覺嘅，即係日頭搽 hand cream 唔覺嘅，但夜晚已經發覺呢度生咗粒嘢，係硬刮刮嘅嚇。咁我後屘之後即刻揾個醫師睇啦，咁佢就摸過之後就話啊，可能是一些水瘤嚟嘅啫，即水，即可能你關節磨水會出咗啲水嗰啲，即係佢話睇多幾日啦咁樣。佢話如果佢變大嘅唔收細嘅，咁可能就要去醫院幫我擠咗啲水出嚟啦。咁應該就唔係 cancer 咁。咁但係我又發覺你琴日見我個片可能就得呢度啦。我今日呢度已經有生粒嘢，我今朝都唔覺㗎，即係今朝都冇嘅，跟住突然間就有粒嘢硬咗啦，即係入邊呢啲，其實呢啲係所謂嘅壓力啦。我琴日洗完頭，但係今朝都即係唔立啦嚇，但係你都會覺得有少少頭痕嘅。咁呢啲就係嗰啲荷爾蒙嘅分泌，咁同埋就係啱啱星期五翻工嘅時候，我係
即好彩我自己的位置是遮晒嘅，即有啲櫃遮晒我。其實我係突然間喊咗，即係唔係工作上面做唔到喊喎，係你完全係唔知點解會喊嘅。呢個就係我2009年病發嘅時候嘅徵兆之一啦。我2009年病發嗰時候，就我點解會 aware 到自己嘅情緒病咧？就係、是、我對住部 mon 喺度打緊機，一啲 Facebook 嗰啲遊戲咁啦。我係半個鐘頭內係不停流眼淚，停咗之後又流，停咗之後流，流咗成五六七次嘅。咁我覺得呢個係唔尋常，因為打緊機基本上係冇嘢，個腦又冇諗過一啲唔開心嘅嘢，但係就不停流眼淚。咁呢個唔尋常。咁嗰日又係即係喺 office 都係咁，不因為冇人睇到咁啊好啲咯。我都係有咁嘅狀況，咁所以我就 aware 到其實我係咪已經去到頂榜呢？其實之前我都有諗過嘅，我係咪翻醫院好啲咧？因為真係壓力好大，好個社會氣氛令到你壓力好大。咁我個區算好啲，因為我個區我住嗰度咧就冇警察宿舍，即係唔同我同事咁啦，佢住喺警察宿舍附近就成日俾人搞啦。我個區係好啲，但係都唔得，都係有一定嘅壓力。因為你這個真的搞到大家真的很辛苦，即我不能夠將所有東西怪，如果你說今天我自己沒有搞過醫療事故，只是純粹這樣的可能好一點，但是加起來就是會咯，但是你也不代表其他人不會咯，即我想這樣說，因為SARS的承受壓力程度已經是比一般人高，即所以其實現在所有我想所有香港人都承受着这个压力，他可能跟傻姐不同，他没有医疗事故困扰，但可能有些调回转，可能承受着经济的压力，因为傻姐经济 不成问题，我只要开到工就 OK 的，我的经济不成问题，那就算开不到工的，开始一两日工都不会影响我的生活，因為正如所講啦，嗱，即係我自己有傷殘津貼，咁基本上唔多，傷殘津貼大概 around 2000蚊左右啦，唔多，但起碼都足夠我俾而家嘅公屋租金啊、電費啊或者 calculator， 咁我只要再開少少工，我就可以 cover 我的生活費，因為嗱，即係生活費好平嘅啫，基本上3000多蚊就夠我食噶啦，即係。即夠我食啊，買曬屋企基本嘢咁就夠噶3000多蚊，咁所以我其實相對其他人好啲嘅，因為我尤其是啲 freelance 嗰啲 hourly pay 咧係高嘅，咁所以我可能完咗一個 freelance 一個 freelance， 咁我就可以夠一個月嘅生活噶啦。咁但係有啲人唔係咯，佢可能真係翻少一日都會死嗰啲啦，咁就嗰啲會可憐啲咯，即係有啲尤其是的士嗰啲啦，即係你而家開工又死，唔開工又死咁樣。即係我希望即係真係出嚟和李飛嗰班，你真係啲大學生真係撳一撳啲即係暴力傾向，即係佢叫抗爭聲，但其實我即係。因為有陣時傻姐係唔想得失啲朋友，所以先叫抗爭啫。根本就係暴民嚟噶啦！即我而家真係唔可以忍受，即我唯有，與其傻姐咁辛苦喺度忍嘅話，咁不如我爆曬出去。我真係覺得你哋即係老老實實，你哋要屈人嘅唔緊要，即你話警察講大話唔緊要，你哋都係講大話噶。但講大話，大家講大話，好老實講。作得好少少，即正如上次傻姐踢爆咗嗰個，即係中大女生，你點可能咁樣樣啊？即係你爭咁遠，你作得作都作得近少少啊！即係你咁樣只係會令傻姐覺得你係咪食咗嘢、嗨咗嘢，然後你神志不清啊？冇人會可憐你。咁所以算啦，傻姐即係今次就會覺得算啦，不如反正都係啦。與其我再咁抑壓，不如我將。我認識的東西或者是我覺得是有問題的東西我一次過爆出來
起碼我喺呢邊，我 release 咗一啲嘅壓力，咁令到自己輕鬆翻啲好過啦。如果再唔得嘅話，咁我就唯有即係入醫院避難啦。即係其實入醫院，有啲人會覺得好危險啊，精神病院咧，有啲有暴力傾向。我話你知嗰啲有暴力傾向嗰啲都仲安全過係你喺街嗰啲，真係嗰啲咁嘅部門啊。因為嗰啲有暴力傾向嗰啲，你知道噶，你睇到佢，你真係知道佢係會想就嚟揼你噶，因為佢一面色唔變咧，就即係 O K 嘅，即係你真係睇到你仲安全，即係等於你見到只狗咁樣，佢唔高興或者成嘅，你係睇得出噶，你係知道噶。但係嗰啲咁嘅人，你真係唔知道佢幾時會揼你噶，即係所以我覺得係好危險咯，即係危險過喺醫院入邊嗰啲有暴力傾向嘅人咯。咁所以啊，真係遲啲真係唔得，我情願翻醫院去咩啦？即係我覺得我真係頂唔順咯。咁今次係講到咁多啦，希望即係大家都即係用個心或者用個腦，即係唔好話用心啦，用個腦去諗一諗，究竟而家香港仲有冇未來咧？即係佢哋成日都話我哋為香港未來，究竟而家咁樣玩係咪香港就會有未來咧？咁希望大家真係用心諗諗啦。OK， 好啦，拜拜。